我都話好在琴日我冇擺低鎖匙嘅，如果我入唔到門口㗎啦。哦哦哦哦。我開頭我就喺度猶豫，你話叫我擺低鎖匙，咁我諗緊死啦，我又冇得鎖門，話有隻貓啫，我又擔心喎。跟住諗下好啦，跟住哇點知琴日鄧太打俾我喎，嚇得我。唔係啊，你計安全計啊嘛，諗住有啲咩事我都入到屋㗎嘛。而家到咗屋企啦？哦。哦。而家過嚟阻唔阻你搞嘢㗎？哦。嗰隻衰嘢琴日幾衰啊！佢係鬼啊！我俾嘢佢食喺度，叫佢輕輕唔輕輕，原來搭住我隻手叫我快啲嘅，跟住一嚟錫我。哎呀！佢衰到咧，又要睺住我地拖喎，跟住咧又唔夠我，即係總之佢係論盡，啪一聲殺咗喺度，我笑到我死咁滯喺度。好好好，OK，拜拜。哦，咁我過去到啦，收埋錢先啊，過去。